Hello，大家好，又嚟到力哥每日分享嘅時間啦。咁今日啦，新鴻基發售呢個天璽天嘅第二期啊。咁銷售成績呢，其實呢都相當理想喎。喺未開始之前呢，希望大家可以訂閱、點讚同分享。有時間嘅話呢，可以睇埋啲廣告佢，多謝大家支持。咁呢個新鴻基地產嘅天璽天第二期啦，咁今日呢首次公開發售啊，第二期嘅價單位。咁咧，佢去到咧12點零鐘咧，已經賣出30伙啊！咁佔佢可售單位嘅一半啊！咁新鴻基咧今日啦就發售呢個天璽天第二期啊，首輪嘅價單啦，咁62間啫。咁咧睇個現場環境咧都幾多人啊！咁咧唔少買家到場揀樓啊，去到中午12時啊，咁已經售出超過30個單位啊！咁咧就佔佢今日可發售嘅單位咧大約一半啦。咁呢個中原啊嘅陳永傑咧就話咧天璽天第二期啊認購反應非常熱烈啊。咁咧佢話咧之前咧佢間公司咧好多咧都係啲一期嘅向隅客啊，超過60%係嘛。咁同埋咧亦都好多國內嘅同胞咧好鬼死中意呢個啟德區啊，尤其是喺新鴻基品牌嘅天璽天啊。咁咧呢度呢，佢就話啊，有一半嘅買家都係普通話人啦，即係普通話發音嘅人啦。咁佢哋呢，其實喺香港呢都居住咗好多年噶啦。咁見有咁好機會買呢個啟德嘅項目，咁今次呢就嚟呢踴躍認購啊。咁同埋呢，佢話呢有好多呢新移居香港嘅專才家庭啊。咁呢，佢話相信今日嘅單位呢一定呢可以順利沽清。咁另外呢，仲有美聯啦，咁佢有報銷明呢，就話呢，用家同投資者啊各佔一半啊，咁啊呢個項目呢，將來呢最少租你70蚊啊，咁啊平均嘅租金回報呢應該有4厘啊，係啦，咁4厘呢係表面上嘅租金啫，就未扣除所有雜費啦，甚至乎呢間屋嘅維修費噶，咁你實際嘅租金回報呢，當然係少過4厘嘅。咁唔好理啦，佢就話咧有一個大手客咧就好巴閉噶，咁諗住咧用2500萬咧就買1間2房同埋2間1房嘅單位啊，作呢個長線收租或者係炒樓用途啊。咁呢次咧新鴻基嘅銷情咧其實咧都去得非常之快嘅，因為去到晏晝2點幾咧已經有消息話咧所有價單位62間已經即日沽清啊。咁現場呢就人頭湧湧啊，咁應該好多呢就國內同胞呢喺度揀樓啊。咁呢度呢就話呢新鴻基地產啊呢個天璽天第二期啦，咁你喺今日呢推售62個單位啦，去到下晝1點鐘已經全部售出。咁發售嘅單位之中呢，今次呢其實都係啲細單位嚟嘅啫，297尺、300尺都冇啦，去到482尺啊。咁啊，售價咧扣除晒所有嘅折扣之後咧，最低嘅價錢係656萬啊，即係大約700零萬啦，去到1500幾萬嘅，係啦，咁個價錢咧都好高嘅。咁但係唔緊要嘅，咁呢班人咧好有錢噶嘛，700幾萬甚至乎1000幾萬，可能對於佢哋嚟講咧，其實都唔係一個大數目，係咪？咁今次呢批貨咧個折實嘅價錢咧都唔平噶。咁咧由655萬啦，去到1507萬，係咪？咁啊，折實嘅尺價咧由21700啦，去到33500嘅。咁呢批貨咧嘅價值啊，總共係5.8億嘅。咁跟住咧，我哋睇一啲買家心聲先啊。咁呢度咧就其中一個客啦，叫做專才客啊，咁就係大陸嘅同胞啦。咁啊，用700萬咧買天璽天第二期嘅1房單位作為投資用途啊。咁呢個內地專才呢，時事呢就話呢，我啱啱用700萬呢就買呢個天璽天第二期嘅1房單位啊。咁呢認為項目呢當然係好啦，喺地鐵站上蓋係嘛，校網又好，配套又好，啟德發展區將來前途無限。咁啊，好中意新鴻基嘅品牌啦。咁諗住呢就買呢個單位作呢個投資用途啊。咁即係炒樓啦，係咪？投資嘛，其實即係炒樓。咁佢就話咧，而家咧樓市咧就穩定啊，咁以後咧就應該更多專才咧就嚟香港啊。咁香港嘅樓價咧同埋租金咧應該會咧繼續回暖啊。咁呢位咧就試試啦。咁咧呢度咧有啲網民嘅反應啦，當然有正有負啦，係嘛？我哋睇少少啦。咁咧就話咧，
呢個咧就話咧打錢落嚟啊，使啲錢係咪？使白啲錢係咪？咁咧700萬其實都唔係個小數目啊嘛。其實點可以咁容易咧就盜用呢個資金咧落嚟香港買樓嘅咧？咁呢度咧亦都有人講啦，係你買唔起啫，係嘛？如果你買得起嗰啲人咧，就當你係一個塵啫嘛，當你一粒塵啊，係啦。咁我哋繼續睇下另外一個買家嘅心聲啊。咁呢個咧買家咧就叫余先生啊。咁啊佢話天璽天第二期價錢合理啊，係嘛？700萬買到一房單位290幾尺，係嘛？非常之抵啦。咁佢就認為咧呢個咧。第二期咧天璽天咧當然係價錢合理啦，咁咧佢就睇好呢個啟德發展區嘅地段啦、品牌啦、新鴻基啊，咁咧再加埋佢今次咧抽到呢個頭籌啊，咁咧就用咗大約700萬啦買一個一房單位作為自住用途，係啦，咁唔知咪真係自住咧，係啦，咁總之咧就用咗700萬啦買咗一房單位，咁一房單位700萬嚟講咧應該係啲低層噶啦，因為咧呢度咧成2萬幾，平均25000噶。咁如果你咧唔係買極低層嗰啲咧，700萬咧係買唔到一房嘅。咁我哋睇啲留言先。咁呢度有人話咧係啦，呢啲唔係叫買樓，因為咩？你買樓咧係 full pay 先叫做買樓，呢啲叫做咧打工啊，就係供樓供足成世啊。咁當然咧就有人睇好啦，有人睇淡啦。咁佢話咧呢度下年咧呢度可能跌到650萬啊。咁呢度咧，亦都有人話啦，700萬咧買一個一房單位咧，係咪好戇狗啊嘛？online 啦，咁咧呢度咧抵唔抵啊？或者將來咧值唔值錢咧，我就唔知啦。咁但係咧，新鴻基地產咧，其實咧有啲樓盤啊，咁咧用呢個價錢啦，700萬或者加多少少啦，加多200萬啦，可以買到啦一個成1200幾尺單位，而且同樣都係新鴻基嘅品牌啊！咁而呢個樓齡咧，亦都係極之新噶，應該唔係好耐嘅啫。咁呢個盤咧都係新鴻基噶，咁但係尺價咧就等於頭先嗰個咧天璽天第二期嘅1/4度啦，7000蚊一尺啊！咁呢度咧係個4房單位嚟嘅，仲係雙套房啊，2個套房係啦。咁個原業主咧買咗14年啦，而家沽翻出咧都要蝕3球啊，即係蝕300萬啊，係咪好誇張呢？咁呢個盤咧就係新鴻基地產啊，咁咧喺呢個屯門啊掃管笏嘅星堤啊。咁個原業主咧就買翻嚟啦，買咗14年啦，已經揸咗14年啦。咁咧嗰個樓價咧而家仲要跌咗300萬啊，蒸發咗1/4嘅樓面啊！咁呢個盤咧都係新鴻基㗎，記住啊，係屯門嘅星堤啊。咁以前咧呢個盤咧都好巴閉㗎，因為呢度其實咧個環境都幾好。咁我去咧亦都咧去過嗰度一次嘅，咁個環境啊或者嗰個質素咧亦都非常之好嘅。咁呢個單位咧就星堤咧7座啦，中層 A 室啦，建築面積啊1615平方尺，咁實用面積咧都有1260尺嘅，4房雙套房連儲物房間隔啊。向東南望內園景啊，咁咧就俾呢個新買家睇中啦，咁啊即睇即買啊，以900萬成交啊，咁咧個尺價咧建築尺價跌到去5573，實用尺價7143啊，咁個價錢咧真係非常之抵啊，咁同埋咧個樓咧個環境咧同埋質素咧都幾好嘅，咁呢度就係個環境啊，佢望出呢個內園咧非常之靚嘅。咁裏邊咧真係極大喎，係啦，咁啊非常之市正喎，係啦。咁呢個盤咧只需要900萬啦，就買到一個咁大嘅單位啦。呢個單位咧有成實用面積啊1260尺啊，等於頭先咧呢個啟德嘅天璽天嘅一房單位嘅4倍啊，係啦。咁即係話價錢咧只需要900萬啦，咁即係話咧頭先天璽天嗰一房單位咧就700萬啊嘛，咁俾多200萬咧就可以買到呢個單位啦。咁但係咧，始終咧最大嘅分別就係地點啦。咁始終呢度係屯門嘅掃管笏啦。咁頭先個係啟德啊，車站上蓋啊，咁係有少少唔同嘅。咁但係咧都唔好咁離譜啊嘛。咁一個咧就賣2萬幾、3萬幾一尺，呢度咧就賣7000蚊一尺啦，係啦。咁你啟德嘅天璽天啊，咁過咗10年8年之後咧，你估樓價係升定跌咧？係啦，咁大家咧都唔知道啊。咁好啦，力哥今次嘅分享咧又到此為止啦，好多謝大家收聽收睇，記住咧訂閱、點讚同分享喎，我哋下次再見，拜拜。